呢個沙律咧，淨係睇個賣相咧就會票價。哇 ，OK 啦，呢個唔成熟，好腍到80歲婆婆都食到。空姐嘆世界，今日 Annie 帶大家嚟深圳食西餐，係咪？中餐食得多啦，但係其實咧，如果上開嚟食嘢咧，都知道依家咧大陸嘅西餐咧都非常之好食嘅，咁啊仲要抵食啦，係咪？咁啊當然 Annie 咧又睇到一間喺深圳嘅，佢叫做創意西餐，咁我哋又嚟試下有啲 fusion 菜。咁啊吸引我嘅梗係價錢啦，係咪？158蚊有咩咧？有2個小食，一個主菜，再加個牛板件喎，係啦，2人餐先158蚊。咁喺邊度咧？非常之簡單，對面咧就係人民南站 C 出口。咁啊一出嚟咧就會見到一個好大嘅全季酒店啦，全季酒店對面呢一度就係啦。好唔好食咧？入去試下先。不過咧頭先入過去咧好靜嘅，所以咧陣間講嘢都要細聲啲。咁呢個套餐咧原價咧就係228蚊嘅，咁而家做緊7折特價咧就係158蚊嘅。咁有啲咩食咧？淨係小食都有2個啦，唔使揀嘅，就係呢個黃土三色藜麥小蔬菜碗啊。咁跟住咧仲有一個跟餐小食啦。咁今日嘅跟餐小食咧就係脆卜卜嘅蝦片。咁跟住另外3選1嘅主食咧就有呢個吞拿魚、蟹子、八爪魚炒飯。咁啊呢個小姐姐推介嘅，咁我哋就叫咗呢個。咁另外唔想食飯咧，亦都有2個意粉俾你揀嘅喎，就有呢個和風青芥黑蟹子雜菇扁意粉嘅，又或者另外一個咧就係意式香草鮮茄香腸扁意粉啦。咁啊主菜咧就唔使揀噶啦，就有呢一個精選厚切牛板件嘅。咁啊小姐姐就問我想食幾多成熟，咁啊話3成，大家都知我啊。咁啊但係佢就話冇3成，我哋最生咧係5成喎，你盡量啦咁。咁啊嘢飲咧就可以6選2嘅，咁有咩咧就有呢個青黃檸檬梳打啦，又或者係凍嘅美式啦，即係咖啡啦，又或者凍檸蜜啦，又或者我哋今日叫咗呢個湯嘅紀念湯，熱檸茶啦，又或者係檸檬西柚可樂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嘅套餐就嚟晒啦！哇，頭先有攝影師都話都未嚟過牛扒，攝影師話咁抵食嘅，我話主菜都未嚟，你睇下158蚊。嗱，冇論味道，真係講真嘅，真係淨係論賣相啦，或者係份量啦，都已經係非常之吸引啦。咁啊，首先介紹下我哋有啲咩先啦。咁啊，有呢個飲品啦，有呢個頭先叫做呢一個檸檬柚子梳打啦，跟住有湯啦，跟住有蝦片啦，跟住有呢一個沙律啦，跟住有炒飯啦，同埋呢一個牛板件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因為呢度咧好安靜嘅，我哋唔好咁大聲啊。有碗湯先。咁呢個啫，應該係蘑菇湯嚟嘅。哇！淨係聞都已經聞到好香，試下先。佢上面啲 cream 咧，白色嗰啲 cream 咧，我覺得有少少似椰奶咁嘅味，好香濃嘅蘑菇湯，非常之好飲。咁跟住試下呢個蝦片先啦，我諗冇人會抗拒。好好食嘅印尼蝦片。出咗味，聽唔聽到沙頭聲？咁跟住咧，呢個沙律咧，淨係睇個賣相咧就會票價，有啲藜麥喺度啦，跟住上面有啲肚啦，跟住有啲菜啦，有啲 tomato 啦，番茄啦，加咗啲肚落去咧，好清新，好 refreshing。又係講呢個餐夏天好啱食。咁佢個汁咧就係日式嗰隻酸酸地嗰隻汁，好味。呢個咧就係小姐姐好推介嘅飯，
我哋陣間先試，我哋試下牛扒先 ，OK？ 我頭先咧就係叫5成熟嘅，其實我想叫3成熟嘅，但係小姐姐話冇，呢度最生都係5成熟，咁啊 OK 啦，但係都 OK 嘅，大家見唔見到好多血水？OK 嗱，切開，果然係5成熟。但呢個牛板腱嚟喎，大家唔好忘記。呢個餐大家都唔好忘記，158蚊啫喎，牛板腱喎，大佬，仲要厚切啊！你喺香港係冇可能食得到啦，起碼切開有紋理嘅，見唔見啊？啲紋理幾靚仔，係啦，咁起碼唔係合成肉先，係咪先？好，事不宜遲啦。咁佢呢度咧，佢冇汁俾你嘅，但係呢度咧就有啲椒鹽啦，你當係啦。咁因為頭先有啲血水流咗落去，我哋影相啊，咁咧大家就可以喺呢度舔下啲椒鹽。OK 喎。好 OK 喎，我唔知佢係咪揾嘢拿過嚟咧，係咪有鬆肉粉咧？好腍，腍到80歲婆婆都食到，可能真係有啲鬆肉粉落去拿下，同埋有少少煙燻味。你話係咪好重牛味咧？就唔係啊，但係好味。係咪見到我嘅好如話諗緊點樣話俾大家聽？大家見到佢呢啲 grill mark 咧，係啦，喺度 grill 啦，係咪喺度燒啦？但係咧，佢又唔係真係成嚿燒嘅，佢應該可能煎過嚟先燒，我唔知啊。但係係 OK 嘅，整多嚿俾大家睇。哇 ，OK 啦，呢個5成熟，阿攝影師應該中意。我少少根，仲有呢啲蔬菜啦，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嘅貝南瓜啦。佢呢度啲 grill 咧做得好好，試埋呢一個小姐姐推介嘅吞拿魚蟹子炒飯。咁我哋食之前咧就撈下佢先啦，係好香，唔怪之小姐姐推介，因為呢度咧好高檔個感覺，但係價錢又唔貴。點解我講嘢咁細聲？因為個個講嘢都好細聲，我唔敢大聲，費事俾人睇唔起啦，係咪？但問題係感覺係一個外國好超嘅餐廳咁樣，咁啊再加埋外邊呢啲咁樣嘅環境咧，再加埋成個氛圍咧係好高級嘅，好悠閒地嘅高級。但係問題佢個價錢又唔貴喎。OK， 咁你覺得158蚊有咁多嘢食抵唔抵咧？我就覺得非常之抵啦，最緊要好食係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嘅，幫我講傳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。